地產界嘅代表啊，曾經嘅地產界代表就係阿君。Hello， 君，大家好。係啦，其實好多網友咧都即係打晒招呼咁啦。你唔出現嘅時間咧，佢哋就話阿君你幾時出現啊？阿君我哋好掛住你啊！你睇下你好紅啊！你知唔知喺我哋嘅留言板上邊？係有啲擔心。點解咧？咁紅係嘛？即係人紅就驚啊！嘅驚㗎啦嘛。喂，有一樣嘢想澄清喎，係咪你個君字咧就唔係何日君再來個君？係啊。係邊個君啊？係千鈞一髮個君。千鈞一髮個君。金字邊個？金字邊嗰個啊？會係呢個君都比較少啲喎，女仔嚟講。型啊，都幾特別嘅，幾特別係嘛？係真名嚟嘅，真名。咁所以阿君就話希望大家，如果你第時啊打佢名上嘅說話咧，親切啲啦，俾翻個真名。就用翻呢個，就金字邊。金字邊。嗰個君係啦，又唔好打錯係個歐或者係個調。OK。好啦，今晚係啦，咁啊上到嚟梗係啦，講下啲地產界嘅鬼故之餘咧，都有其他嘢講噶。咁我頭先個鐘頭咧就閒談咗啦，了解咗佢背景咁樣啦。喂，有一件事想講，係點啊？關於喺桂林嘅。哦，係啊，呢個想講咗先係嘛？就唔關地產事。好，而家講得可以嚟。好啦，嚟啦。OK。大約80年度啦，嗰陣時就我咧就上去廣州，就廣州有個朋友喺度住嘅。咁佢咧就相約去桂林玩。咁咧就80年大家都應該清楚嗰陣時咧就比較係落後啲嘅嗰度。咁我哋住嗰間賓館咧可以開名嘅應該都冇咗嘅，就叫做燦湖賓館。係啲3星都唔到嘅一啲地方，當時我都唔係太過即係都唔係太大個。咁好多時都係個朋友去做晒主導啦，咁佢有國內人，咁佢就話嗰間平啊，咁啊住啦，咁好得意嗰啲房咧，唔知點解咧會係有間3人房，咁我哋2個女仔啫，咁仲有張床多出嚟噶嘛，咁但係上邊嗰個做即係酒店嗰啲咧都會話唔出奇嘅，可能會有第3個人你哋唔識嘅同埋一間房。唔係啩？我覺得好奇怪咯，咁因為我個朋友咧佢係國內人，佢話佢係覺得冇乜問題啊，因為所有嘢都係去揸 fit 噶嘛，咁佢話冇問題，成日都係咁啦大陸，咁啊冇 OK 啦，我哋主要都係玩啫，咁我哋攞咗鎖匙咧入去住啦，咁嗰度咧有3間房啦，咁每一間房嘅隔離都sorry 每一張床啊吓3張床，每張床嘅隔離都有個櫃有把鎖嘅，咁就係。因為你一間房裏邊呢3個人可能係唔識嘅，所以每個櫃都有把鎖，就係咁嘅原因。咁我 OK 啦，佢話都住我嘅冇問題。咁我瞓嗰張床咧，個床尾咧就好似有個太平門之類嘅一道門有個鎖嘅，咁啊封死咗嘅。咁都唔理佢啦，咁啊都照瞓啦。咁我第一晚咧就已經係有嘢啦。咁當然我朋友係瞓我隔離張床啦，咁佢就係佢就挨牆嘅，咁我就係中間嗰張床，咁啊門口嗰張床就未有人嚟住，咁啊嗰晚咧我就覺得咧由因為我個頭咧就向即係喺嗰個門鎖嗰個位嘅，應該係個門即係點講，唔係腳嗰度冇嘢，係嗰個門喺個頭後邊，我就瞓下覺咧就感覺到咧係嗰啲嘢去即係去搞你嘅時候咧會係有次序嘅，佢係令到你唔喐得先啦，先嚟擲住先，係啦，咁啊成身都唔喐得，因為嗰陣時唔會有電視機嗰啲嘅咁耐嗰陣時，咁我就去完玩就瞓，好攰，咁一搭在床就瞓，我係瞓着咗咁滯噶啦，咁就由腳1步，第2步、第3步，足足用咗5步，行到個心口係最辛苦啊，因為你去到個肚嗰度，你知道佢將會就壓你個心噶啦嘛，即係你 feel 到佢隻腳咁樣，好似係一個重量啦，一步一步啦。咁就我係唔喐得嘅。當時我諗嗰陣時候咧，係話佢下一步就會踩我心口，跟住就踩我個頭，即係你諗緊嗰陣時候好驚咯。咁好啦，跟住過咗頭之後就冇咗啦。咁我就諗嗰道門佢會唔會翻屋企咧，或者係行嗰度走咧？我唔清楚啊，又唔會話揭起張床睇有冇符之類。咁我第二日咧就同我朋友講，我話喂，琴晚咁樣，我哋有冇多餘錢去轉第2間酒店啊？我真係唔係好想住。咁佢話我都想同你講。咁我就講咗俾佢聽，我琴晚咁樣咯。點知佢仲恐怖？佢話你咁樣已經都小兒科啊！原來佢咧佢咪挨牆瞓嘅。佢話咧瞓瞓下覺，見到有隻鬼啦吓，喺個牆嗰度望住佢，即係好近距離，對住佢食蠟燭。
食蠟燭係啊，揸住嗰啲。即係燒完之後就會有啲即係點講紅色嗰啲蠟燭咧，佢有個手柄㗎嘛，真係食蠟燭啊！對住食蠟燭，佢仲餵佢食個相。嚇！我真係好驚啊！聽到呢樣，佢話你係小兒科咯，俾你即係佢可能都係開門啫。佢話佢搞咗佢幾個鐘啊！佢話你唔講我都諗住走㗎啦。係咁樣咯。喂，驚啊！真係好驚喎！你唔驚都幾好笑喎。係咯，鬼食緊支蠟燭，跟住問你咩食唔食啊？咁啊？問你食唔食啊？佢伸出嚟喺個牆嗰度伸出嚟，係餵佢食啊！哇，其實玩咯，真係想嚇佢噶，好明顯呢個係。即係我諗到個畫面都。咁大家有冇形容下大家所見到？啊，不過你見唔到，我見唔到啊，應該你見唔到。佢淨係俾你感覺到踩上嚟啫。一步一步咁樣行咯，行咗5步啊。係啊，係。尾房啊，又係。唔係喎，唔係尾房。唔係喎，咁好嘅，因為我哋想住2個人一間嗰啲嘅。係。咁又冇啦，有間3人嘅，你要唔要啊？咁我嗰陣時諗住都係3人可能大啲，你俾多啲錢嘅啫。係啊。有可能會。有第3個你唔識嘅人嚟噶，咁哇好奇怪咯呢樣嘢。佢意思會唔會嗱呢間3人房而家租咗2張床俾你，另外一張床就係嗰個噶，可能你唔識噶，因為佢會租俾另外一個。冇錯，佢哋上邊係咁嘅，因為我個 friend 係國內人，佢見怪不怪，佢覺得唔係問題。我諗有 double meaning，另一個可能就係食蠟燭嗰個。唔會，唔會嘛？3星級都會咁，照計呢啲係，照計呢啲係招待所，招待所就係咁喎。內地即係你瞓呢張，我瞓嗰張，佢應該唔可以講係酒店添啊。係咯，應該就係啊，招待所我哋係。而家喺廣州啲學校都係咁嘅，幾十蚊嘅啫。隔離嗰個你唔識㗎，咪就似嗰啲 YMCA，可能即係你去外國嗰啲啦，都係咁個床海係冇洗手間㗎，你要公用嗰啲嘛，冇錯啦。呢啲好平啊，而家仲有，冇電視機嘅。係啊，仲有，而家仲有。哦，咁我哋真係唔係酒店啊，不能夠稱之為酒店。學校都係咁嘅。係啦，我好記得叫燦湖賓館咯。係啦，嗰個櫃咧，我話有鎖個櫃咧，都係啲好簡陋嗰啲木櫃咁嘅啫。都點解要鎖嘅？即係大家都識㗎啦，唔係咁㗎啦。國內唔好咁麻煩啦，你咁住啦，平啊嘛，幾廿蚊㗎啫。係就咁樣。呢個就係一次出外旅遊嘅經驗啦，可以咁講。我第一次去旅行，第一次就撞鬼啦，叫做第一次遇到個好朋友問你食唔食嘢，唔係咯，唔係好在唔係佢啊。以後見到啲門好奇怪，咁點解會喺床頭有個門鎖嘅？你都冇。不過唔係都有啲會係，譬如有啲嗰啲2間房打通嗰啲咧，會㗎，可以㗎，都有㗎，係㗎，即係可能俾2家人佢哋識嘅。但係冇理由張床去擺嗰度㗎喎。泰國好多地方有㗎，都有啲咁樣㗎，係啊，即係佢特登就係 for 2家人啊，你可以打通周圍玩咁樣。嗰度好明顯係一把封死嘅門嚟嘅，唔應該打通到嘅，係封死咗嘅門，係啦。好啦，嗱呢個時間咧，我哋又聽位朋友電話先啦，轉頭翻嚟即係入獄咯，講下啲地產嘢咯喎，定係點啊？好啊，等你發揮下啦。好，呢個係 Gary，Hello Gary，係，Hello，聽唔聽到？聽到嗱，今晚有李廣峰啦，同埋我哋嘅嘉賓啦，你好啊，Gary，你好。咁我而家要講嘅咧就係關於我好多年前咧就去英國旅遊，咁啊住過一間英國嘅即係古老大屋啊，係鬼屋嚟嘅，咁嘅經歷嚟嘅，親身經歷嚟嘅。咁嗰間大屋咧就係有即係我諗啊百幾年歷史啦，有幾代嘅，係我一個英國朋友佢一個家族嘅物業嚟嘅。咁呢個物業咧就會係喺倫敦嘅市郊，咁佢要揸2個幾鐘頭車先至去到嘅。咁嗰個朋友就問我話有間鬼 Haunted House 有冇問我有興趣去見下住下？咁我話如果鬼屋啊，我以為佢講笑啦，咁就應承咗咁啊去住一晚啦。咁去到之後咧，咁嗰間就係一間傳統嘅英式大屋嚟嘅，係即係用木做噶啦。咁就周圍就圍住啲圍欄嘅，咁都地方都幾大嘅，前後都有個花園咁樣嘅。咁就間屋咧就係有2層，咁啊地下有啲書房啊、客廳啊、廚房啊、雜物房啊，咁而樓上咧都好多間房嘅。咁我就被安排咗咧，就住喺2樓一間房裏邊。咁嗰間房咧就有廁所嘅。咁我朋友咧就臨瞓之前咧就同我講啦，12點鐘後咧就唔好喺間屋裏邊走嚟走去啦，最好留喺翻間房啦，唔係咧就有啲 spirit 出嚟會活動嘅。講話俾你聽添啦，已經嚇。係啦，咁就佢話譬如咧客廳嗰張安樂椅咧冇人坐咧都會自己搖嘅。
OK。咁你話啲廚房咧，啲煲啊、鑊啊、碟咧，就會喺啲空中裏邊飛來飛去嘅。哇！咁啲好鬼驅人，係咯，驅魔人啲喎。我覺得我都覺得佢係咪作緊嘢咧？即係講大話嚇我咧。咁啊，同埋啲書房裏邊啲書咧都會自動飛來飛去嘅。咁啊，我覺得佢都係講下大話嚇我啫。咁跟住咧就到真係到咗夜晚12點幾啊，咁啊要瞓啦。咁咧就佢嗰間房裏邊咧就係一張英式嘅大床。咁嗰英式大床咧就係有4條柱嗰一種嘅，咁即係4條柱上面咧都會放一啲紗布，好似個蚊罩咁樣嘅。咁而嗰張床係好大張 king size 嘅，咁就用木做，應該係好重嘅。咁就我又即係會覺得咧就係會唔會係佢講大話嚟嚇我啊？咁我又即係特別咁留意一下啦。咁大概點零鐘左右開始攰啦，咁又瞓着，咁就咧就會覺得咧。朦朦朧朧咁覺得咧，間房裏邊好似有係開水龍頭同埋沖廁嘅聲音。咁啊起身走去睇下啦，個廁所梗係冇嘢啦。咁咧跟住就再繼續瞓啦。咁繼續瞓開始瀨嘢啦。咁跟住咧就係覺得咧張床咧就覺得好似有少少開始有少少喐動。咁越嚟越犀利咧，就俾人即係佢搖嘅幅度越嚟越大啊。咁但係你要諗下嗰張床咧，好重，好大張，好重嘅。照計咧，可能真係要1-2個大隻佬咁先搖得咁嘅效果嘅。咁啊，真係開始有啲驚啦。跟住咧就突然間就冇搖到咯，但係咧就發覺咧喺床下底又開始嚟料啦。咁啊嚟料咧就係咧覺得咧下邊咧佢其實張床係幾高嘅，咁即係話個地板同個床褥咧可能會有2尺幾嘅空隙啦。咁樣開始好似覺得有啲人好似喺下邊咧頂住，有啲嘢頂翻上嚟咁樣嘅。咁硬你嘅，咁變咗咧就越硬越大力，咁你會有少少咧拋起嘅感覺咯。咁啊已經係好驚好驚。咁你喐唔喐得㗎你？喐得嘅，完全喐得嘅，完全喐得嘅，係正常嘅，係清醒嘅狀態嘅。咁跟住咧就最嚇人嘅一樣嘢咧，就係跟住望上嗰個頂嗰度啦。個頂嗰度係一塊紗布嚟㗎嘛，因為佢4條柱咪冚落去一塊布，係變咗一塊紗布啊。跟住咧就最驚恐怖咧，就係慢慢地咧覺得咧個頂上邊咧有一個人形咧，好似壓咗落嚟咁樣嘅，就塊面咁樣壓落嚟。係啦，有個身體有個身軀咁樣壓落嚟，真係好驚好驚好驚。咁啊驚到咧就頂唔順啦，咁啊要走出間房啦。咁啊走出間房咧，咁啊拍我朋友嗰張喺隔離嘅朋友住喺隔離啦。咁拍佢間房門啦，冇人應喎。咁冇辦法啦，又唔入得，又唔驚，又唔入得翻間房啊，又驚唔想入翻房啦。咁就開始行翻落去樓下啦。但係行落去樓下嘅時候咧，要經過一條長嘅木樓梯。黑掹掹咁啊嘛？有少少燈嘅，有少少燈嘅，咁佢有少少長燈照明嘅，咁啊行落，但係未行落去之前咧，已經覺得咧就條樓梯好似有人行緊咁樣噶啦，咁之後有少少木嘅嚇發出嚟嘅聲音啦，行落去，咁啊冇辦法都要頂硬上噶啦，係啊，冇辦法啦，又翻房又驚喎，跟住咧就落到去下邊個客廳嗰度，真係見到張凳咧係喐下喐下，跟住啲書飛嘛，係咪真係咁啊？真係咁樣啊！真係啲書飛出嚟啊？書就冇飛出嚟，咁啊就但係見到張凳咧係自己咧搖，嗰啲窗咧就閂咗嘅，咁冇理由風可以吹到個搖搖凳嗰啲安樂椅會喐噶嘛，真係搖下搖下咁樣咯。咁啊，然後你點啊？跟住我又冇辦法啦，留喺度都冇辦法啦，又跟住我又走翻轉頭，再試下拍我朋友間房啦，睇下可唔可以叫醒佢求救啦。跟住點都拍下咗分幾鐘咧，佢都係唔醒噶噃。咁冇辦法啦，又唔知去邊度好，唯有膽粗粗再入間房咯。咁話應該冇事噶啦啩。跟住間房啦，跟住大被冚個頭，就覺得咧就喺間房裏邊咧就好多嘅步聲啦。咁就同埋即係做出好多嘅聲音啊，好似啲嘢跌落嚟嘅聲音啊。咁我當然啦就唔夠膽睇啦，驚得好緊要啦。咁啊撐到天光，咁啊即係攰得就係瞓着咗啦。咁到第二日咧，咁就問我朋友啦，咁問我琴晚好拍過你哋廚房，你聽唔聽到啊？咁佢話聽唔到。咁聽唔到，咁跟住我就將
嗰一晚嘅經歷咧就講俾佢聽，原來咧係即係佢講咧點解佢同我之前講嗰啲嘢咧都係原來都係真嘅。原來嗰間屋咧裏邊嘅所有嘅 spirit 咧係佢哋，因為呢間屋咧係佢哋家族擁有嘅，咁可能咧就係佢哋啲可能啲祖先輩嘅喺度嘅，咁咧就比較會係百厭嘅。即係有外面人嚟啊嘛，咪好奇望下你咁樣咯。佢就會話俾你聽我嘅存在咯，佢哋嘅存在咯。咁但係咧就佢哋就唔會即係就唔會真係話責你啊搞你咁樣咯，只係好百厭咁話俾你聽佢哋嘅存在咯。係。咁即係但係佢哋去咧，因為咧就係我唔聽我個朋友所講啦，就話應該咧，如果佢話咧，佢其他朋友都試過有即係試過類似帶啲朋友去咧，即係都有咁類似經歷。只要咧係第一次唔理佢哋嘅話咧，帶頭瞓覺，打被冚個頭瞓覺咧，就冇事噶啦，係啦，咁個經歷就係咁樣啊。哇，都夠驚，講真係好驚噶。話明俾你知係關鬼屋啦，就真係見到晒所有嘢咁樣，係咪？好在冇請你食嘢啊，又請你食蠟燭啊！但係即係佢會俾做好多嘢，令到你知道佢喺度咯。同埋佢梗係唔驚啦，因為佢係佢啲後人嚟噶嘛，係咪先？所以佢唔會搞佢咯，佢一定搞你。佢就會睇到佢哋即係移動啲嘢啊，或者係啲安樂椅會喐啊咁樣咯。明白。好多謝你提供咗一個真身喺一啲叫 haunted house 嘅一個個案啊！好，唔該晒 Gary。好，唔該晒，好，拜拜。佢哋呢啲屋係典型嗰啲加拿大、美國都係呢啲，因為佢住呢類咧就係我去加拿大咧都係咁樣嘅，又係上層又係我記得嗰陣時我去到個朋友屋企又係住下層，下層又係自己獨立一個，有埋洗手間又成好大個嘅，但係夜晚就冇乜嘢嘅。你嗰間冇咁舊係嘛？冇咁舊。係咯，佢都係用木做，都係幾恐怖。都通常都係噶啦吓，即係你有機會住到呢屋咧又大咁樣。因為樓下層同樓上層兩伙嚟嘅，因為係一間一個。佢哋嗰啲 house 係咁樣嘅，佢哋用木嚟起嘅，咁咧就上面咧就主要係佢主家住咯，即係嗰家人咧又想上面活動室啊乜啊上面，下面咧就係客房啊、視聽室啊乜嘢都喺下面嘅。係我去到嗰陣時都係住下層，但我就冇啲經歷咯。我好想去一去係日頭嗰啲咯，即係參觀下咁樣咯。日頭冇啊嘛，今日就係唔係想見鬼啊嘛，想參觀。佢喺香港大把見過啦，使乜特別去嗰度見啦？係咪？我就唔係想見鬼，不過佢哋咧就話自己啲祖先咁啊冇所謂啦。如果唔係啊，哇！你淨係開放啊，真係呢個肯定係世界新聞嚟嘅。都係㗎。啊，不過唔係外國有啲所謂 haunted house 真係俾錢入去睇嘅，但係入邊通常都睇唔到嘢嘅，入到去都。咁又唔知，即係見唔見到嘢好難講。要住先有。係啦，即係可能會係咁樣。仲要一個人先有。係，即係變咗景點啦嘛，旅遊景點啦嘛，而家係。喂，嗱，講緊屋啦，嗱，去翻阿君呢一邊啦，嗱，嚟料咯。嚟料咯。地產嘢啊。地產。邊單先？地產都七七八八噶啦，last嗰單大結局啦。而家講係嘛？好唔好啊？好，嚟就係講翻點樣猛法都粉嶺。係啦，咁大結局個禮啦，而家好啊。咁嗰個單位上次講到係傾唔成啦，即係埋雕唔到咁樣啦，使唔使講翻啲？講翻少少啊，少係啦，少少咯。嗰個單位啦，即係業主就養個鬼仔，係啦。咁咧就一隻唔夠就養咗唔知幾多隻啦，咁就結果都要大戰過後，即係請啲神過嚟作法啦，咁樣走咗嘅業主都，咁就一直放盤，咁就我就唔推介噶啦，咁我師兄咧就唔信邪，咁就介紹到一個單位俾佢某個客。嗱，最重要喺裏邊呢個櫃嘅裏邊就有啲陣啦，鋪啦，係啦，最重要呢樣嘢啦，擺一陣，咁以下落嚟嗰啲過程都關嗰件鋪事嘅。係，咁好啦，咁我師兄咧就介紹到個單位俾個客睇啦，咁跟住之後就傾唔成嗰次就，嗰個業主咧就揾翻我，咁佢就因為一直攞個 follow 開個業主，咁佢就話不如你揾翻個客，你同佢傾頭先唔俾佢嘅嘢，我都盡量俾佢啦，佢要求嘅嘢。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同個師兄講，我話喂咁樣喎業主，但係我哋知道，即係佢個客係佢嘅，我哋唔鬥得噶嘛。係啊。咁徵求咗佢同意之後咧，佢話係啊，我都好難搞啊呢單嘢，最好你搞掂佢啦。咁同我講，咁我究竟發生咩事？你一五一十同我講。原來咧喺我唔在場嘅情況下，佢上過去2次呢個單位，咁。即係可能佢都神推鬼，我唔知點解。咁佢就日頭上過一次咧，就係個客已經當然未嚟啦。我
同佢係未曾話啲燈自己熄嘅，未曾咩嘅時候，佢係上咗去第一次嘅情況下咧，就係佢手多係開咗個櫃，佢明知個櫃裏邊係有豆豉鋪嘅，亦都有豆腐嘅，佢就手多開咗，佢諗住睇下嘅啫。咁個豆腐咧就應風而跌咗落嚟，即係佢開個門有風噶嘛。但係豆腐係貼咗喺度嘅，其實係黐咗喺嗰堆帽度嘅啫，即係唔知用啲咩黐啦，咁就跌咗落嚟，咁佢就驚，佢就甩手就諗都唔諗就拿起，即係執翻去就諗住擺翻上去，咁就擺唔到，跌翻落嚟，擺極都唔得，咁佢咧就擺低咗豆腐喺翻衣櫃裏邊，閂翻道門。就落去就係攞啲物料之類啦，膠紙之類啦，黐翻上去，諗住黐翻。咁佢上到去啦，第二次上去佢話我想黐翻噶，但係咧又唔知即係可能驚得滯啦。咁啊個膠紙搣咗落去咧就黐住咗豆腐啦。咁啊黐嗰啲帽咧就唔得，佢就搣翻落嚟，大力得滯就連張符都搣爛咗。哎呀，大件事啦，就驚啦，符都搣爛。跟住我話咁點啊？佢驚起上嚟嗰件十字形嘅袍咧跌埋落嚟添啊！大件事啦，哇！咁樣即刻有料到。哇！我真係有料到啊！驚。跟住之後我話咁你點啊？咁我梗係走啦。我話你冇同佢着翻啊？咁講。佢話我同你上去之後想睇多次就睇下。諗住你喺出面等我喺裏面同佢着翻件衫咋？即係你喺度我冇咁驚咋。但係我話唔係喎，見你好快入嚟，已經着咗啦。哇，勁喎呢個！嗱，佢話已經着咗，我度有冇人中間有機會入去先？係啦，我就諗住有機會會有其他有行家都有，係咯，都會噶嘛。咁我諗都唔會同佢着衫啩。着嘅意思係佢掛翻上去咯，掛翻個衣架嗰度係嘛？十字形噶嘛，嗰個係即係好似稻草人咁噶嘛，唔係衣架係陣嚟噶。陣嚟嘅掛衣架容乜易啫？咁掛上去，佢係直情即係佢哋形容係稻草人咁啦。我係冇入過嗰個。佢相隔幾耐咧？嗰段時間同一日嚟嘅啫，即係相隔幾多或者5小時、6小時定？我諗冇啊，冇咁耐添。時間係幾耐咗？即係可能係10零20分鐘嘅。我哋跑落嚟咁啊唔止，我諗唔止，因為佢要翻去我哋公司，跟住再上翻去，起碼20分鐘啦，大半個鐘。咁如果你話20分鐘，即係話可能有第二個 agent 入咗去，就算係都唔會同佢着衫啩，同埋。我諗行家都應該知唔開得，都要知道唔開得嗰個衣櫃噶啦。咁我話我見你冇嘢噶喎，出嚟嗰陣，佢話其實佢好驚啊。佢話佢話等 lift 嗰度咧，我咪話即係佢未開嗰個箱啊，即係諗住一下個塞噶，咪滴答啦，跟住依次序識嘅，我咪跑樓梯嘅。然後佢唔係話企喺個 lift 度等我，係佢隻腳唔知做乜唔喐得啊。記得喺6樓嗰度驚啦就係。我睇佢個樣係冇嘢噶，我睇佢樣樣，但係佢諗住話我咁辛苦，我經歷得咁辛苦，驚個仔又驚到死，都做唔到咪嬲咯，咪咩咯？咁好啦，講完俾我聽之後咧，咁雖然係着翻啫，但係我都要同業主講我話即係我喺度諗，業主就追我啊嘛，話個客點啊，但係我先同我講咗咁樣，咁我都要複述翻俾佢聽，我都諗住唔做啊，我即係我自己同自己決定啊，唔做，亦都同我先講唔做，佢話佢都唔想再跟啊，因為佢唔想再同嗰個單位有咩關係。咁我就同業主講，我一五一十話晒俾佢聽。佢話原來你喐過咁講，我話係老實講，你有冇上過去啊？佢話我冇，佢係唔喐得㗎嗰啲嘢。佢連我都鬧埋，跟住算啦。你既然都同我反咗面啊，仲啱添，對我嚟講仲啱。算啦，以後唔幫你跟，唔使做啦。係啊，咁跟住即係叫做係結咗局噶啦。咁但係真係好驚。喂，但係又真係好怪咯！你賣間屋出去，咁你嗰啲嘢唔掂得，咁你想點啫？咁你下家入嚟住嘅時候都會掂噶，咁你想點？係啦，我就想答翻你呢個問題。好，嗰陣時你咪講過嘅話但我去睇樓乜都開嘅喎，咁我真係會開嘅喎。我嗰陣時想答你噶啦，其實佢擺一陣啊嘛，你唔喐得噶嘛。如果你又成交，咁咪梗係搞掂佢啦。即係驗咯。唔係你收樓一定冇咗噶啦。係咪？我即係佢會自己搞。未賣到嘛？咁未賣到，佢就壓住佢先咯。你都要俾人入去睇㗎，壓住佢先。點知如果你破咗個陣，有咩事發生啊？係咪就賣唔出啊，或者咁樣佢驚住。即係你成交咗，佢梗係整翻好啦，係咪先？一定會。咁但係你問題就話你有嚿嘢咁樣俾人見到說話，你好難成交噶。唔係，所以咪要吩咐啲經紀唔好開衣櫃咯。
其實好難。你會唔會你睇樓你會唔會乜都會開晒？乜都開啦，鎖咗咪得咯？除非真係鎖箱都揭起嚟睇下，真係會喎。其實如果唔俾客睇，好多方法嘅，例如鎖咗佢啦，又或者係如果客覺得客覺得奇怪，咦咩啊？係啦，未成交，可能業主有啲係啊，業主仲擺咗啲私人物品嗱，咁講我都接受到，咁講接受到，已經得㗎啦，你自然啲就得㗎啦。就係因為佢自己喺嗰度養鬼仔，而唔係死個人，所以其實查冊啊咩都睇唔到嘅。你有冇同佢傾下偈？其實佢做乜要養鬼仔？即係佢嘅興趣嚟嘅，嗜好嚟嘅。咁生意唔係咁好咯，佢自己講嘅，佢自己爆出嚟嘅，即係我都冇八卦啦。咁鬼運財啊，係啦，咩都可以有。我淨係見到成地公仔咁打隻隨緊想話俾佢聽，叫佢執佢啫嘛。佢跟住自己講。佢要擺個形象喺度啊嘛，要嘅。佢有講過話作法嘅時候，佢真係好驚咯。冇下眼劇走㗎。如果唔係都唔會咁亂啦。係啊。喂，到而家係點樣話間屋？唔記得咗，都有人住到好似係嘛？我睇翻啲網友寫話有人住，但係我又冇問我先，佢就仲放緊喎。仲放緊，就唔知會唔會係而家呢？係啦，或者再放咧。唔出奇啊！佢有權都咁耐啦，或者唔知喎，住咗入去又冇感應到，或者成又唔信呢啲，或者其他宗教喎。唔係，或者可能佢養所有啲鬼仔係跟翻佢走咧。係啊，可能佢自己黑仔啫。係啦，或者咁樣啦。啊，或者係都未定。係啊，即係佢會懂得去請翻佢哋走咁樣，或者唔知嗰啲就唔知啦，好難講。佢嗰陣時放盤咧，見到地下咁亂，即係好初期嗰陣時咧，我諗佢都真係諗住，真係有咁遠就咁遠嗰隻噶啦。如果唔係，佢都唔會第二日落嚟話你哋快啲搞掂佢啦，平啲咪得咯。我唔想去噶啦。咁樣佢講過，佢自己都唔想去。佢話我唔會再上嘅，好危險啊！咁講好危險添，真係講到。因為我另外一個同事同佢講話有客啱啊嘛，咁跟住佢落埋嚟，以為真係買到。咁佢話叫我哋快啲搞掂佢。係啊。咁啊，叫成件事啊，大結局咯。呢一間所謂大結局噶啦，係嘛，養鬼仔嘅屋咁樣嚇。對於我嗰段時間係大結局咯。係咯。我想回應翻呢5樓嘅單位咧，我講過話嗰個業主收咗幾次訂，又賣唔到嘅。咁其實咧中途就有啲嘢㗎，或者而家講咧個時間，嗰間屋好得意㗎。exactly 佢樓下間屋係吉到一間乜嘢都冇嘅，但係有一張好舊式嘅寫字台咧，就擺正喺一個廳中間嘅。每次睇完樓咧，我哋都要拱翻埋角，即係即係每次睇樓之前帶客上去睇之前都要拱埋角落頭，送咗個客走啦，上翻去將嗰個寫字台去翻中間。點解要咁樣？個業主交代要求係咁樣，要求係咁。咁有冇原因啊？我諗關6樓事咯。關6樓事？我諗關6樓事。咩事咧？總言之佢咁嘅要求咯，我哋上去啦，我仲試過有一次坐喺嗰張台嗰度，即係 preview 嘅時候坐喺張台同另外一個同事話，即係研究點解咁凍啊呢度咁樣咯。走嘅時候，我同事同我講佢話，喂，我哋拱翻埋去先啦咁講。唔係拱翻開嚟，你試下坐下中間有咩 feel 咁，我冇咩 feel 喎咁樣咯。就佢有咩 feel？佢話即係我嗰個同事咧，另外一個嚟噶，佢話見過有人同我一齊坐喺隔籬，即係我坐喺度嘅時候，我冇 feel 喎。好似又冇吓，但係就好奇怪，點解張台要擺翻中間咯？個陣嚟嘅，我諗又係陣咯，即係各施各派，我真係唔知咩陣。哇！即係嗰等樓吓，即係都咁鬼怪，即係啲朋友原來即係住開嗰度，我唔知係咪啊，或者係雙嗰等樓係咪有啲風水問題咧？佢哋一定要擺啲咁嘅陣咧？會唔會咁樣成等個局係唔好嘅？我唔知會唔會咧？我又唔係唔舒服喎，去嗰度都 OK 嘅喎。唔通嗰啲地產嗰啲咩等符嗰啲又係嗰啲問題？唔係啩？佢哋冇路做呢啲咁大，或者冇做過咧？可能係，或者係，嗱，5樓同6樓嗰個直情係同一方位啦。我諗都係應該6樓有時影響到5樓都搬啊，跟住都放盤。咁我咪話佢叫我收個客多啲訂咧。其實我嗰陣時我唔會話特登去查呢個單位有咩事嘅，就係因為撻訂我先正知道原來我係第3個咁樣咯。佢知道6樓有事先過我添啊！而家諗翻起，如果唔係佢都唔會話我咪叫你收多啲訂。咁樣咯。今晚嘉賓咧就係阿 Andy 李廣峰啦，同埋有一位以往從事地產嘅一位經紀朋友就係阿君啊。Hello。好，咁我哋一齊再聽聽下一位朋友電話先啦。喂 ，Hello。喂 ，Hello。喂，點稱呼你啊？Stephen 啊。Stephen。係。OK， 好，有啲咩今晚一齊分享下？係啊，潘生係嘛？係啊。係。咁我想講翻咧，就大家都應該有印象，就係2002年，咁白沙村咪發生過一件
嗰個變態佬咧就有拐咗嗰兩個細路女，姦咗，跟住殺咗嘅。記得。咁好啦，咁我就嗰件事啊發生喺2003年1月5日。點解我記得嗰日子咧？因為嗰日咧就我女朋友生日。咁我就要買埋蛋糕成嘅。咁啊，其實都同個蛋糕有關嘅一件事。咁因為我即係我做酒店行業咧，就要翻 shift 啦，咁變咗我收工都成點幾2點，咁啊翻到好夜啦。即係你都係住喺嗰條村？係啊。咁我講翻我嗰個地理環境先啦。咁我間屋咧就對住凶案現場間屋咧，就隔住一條小路嗰隻。咁嗰個空屋咧，就我哋直接望唔到嘅，就因為佢前邊咧有一間丁屋3層咧，就遮住咗嘅。係。冇啦，咁我就嗰日收工咧，咁其實咧隔成2個禮拜噶啦。咁件事已經淡咗噶啦。咁我就由收工，我就由嗰個小路咧，就平時咧就由大路入嘅。如果早，但係夜咧冇車咧，就變咗我哋要搭的士啦。咁咧由小路直入。係。咁當我行緊嘅時候咧，咁我右手拎住蛋糕啦，咁行緊嘅時候咧，行到半路程度，因為行去由小路行到去我間屋咧，大約係5分鐘路程。咁當我行到一半嘅時候咧，突然間有把聲，就細路女聲嚟嘅，就嗌叔叔。係。即係唔好柔喎，即係幾掘下嘅把聲，但係就女仔聲嚟嘅，好係細路女聲嚟噶啦。咁啊，叔叔。咁我不其然，我唔理啦。我即係其實因為太細聲啦，我留意，我懷疑唔知係咪嗌我啊嘛。咁我再行多2步，佢再嗌多2聲，咁我就擰轉頭啦。咁但係我行嗰個動作嘅時候，我就行緊嘅，因為擰住面嗰陣我就行緊嘅。咁佢企喺我後邊，但係佢唔係企嘅，佢係跟住我身體喐嘅，佢嚟大1尺度啦。即係成個人係啦，實體咁樣嘅。佢係耷低個頭。當然佢係細路女，係一定唔會高過我啦。因為嗰下我望落去嗰個 angle 係好直角噶嘛。咁同埋咧，發出嗰陣異味咧，即係其實嗰幾秒嗰剎那間嘅啫。我即刻擰翻轉頭啦，即係其實我心寒一寒啦。哎呀死啊，肯定係嗰啲嘢啦。但係你有冇見過佢㗎？其實之前我冇見過嘅。唔識嘅。OK。因為其實好怪嘅，因為你。講真句，成點幾2點咧？呢段時間咧，冇可能會有細路仔喺條村。同埋咧，嗰條村嘅特性咧，就係一到9點零10點咧，一入夜咧，係好少人經過嘅。因為嗰個村係比較疏落啲嘅，唔會話好似普通嗰啲圍村啊，好多人喺度行啊，即係入夜都好多人喺度玩啊，冇嘅。呢條村好靜嘅，因為同埋啲街燈都好稀疏。我沿住小路入咧，行到一半，我突然間咁樣望一望我心寒一寒。咁我心裏邊就喺度諗啊，喂，我路過啊，就我翻屋企，你冇教我啊。咁我繼續行啦。咁差唔多我諗爭1分鐘路程都我翻到屋企嘅啦。咁我左手邊咧，即係我條小路直入咧，左手邊咧就係嗰個案發現場啦。右手邊就係我屋企啦。咁就差唔多到大約我諗仲有50尺到啦，咬啦咁上下啦。我唔係好犀利，因為太黑啦。咁啊，前面有個細路仔。即個物體啊，嗰陣時我唔 sure 噶，即係比較細路仔嘅物體啦，正面行過嚟，因為其實都好模糊，因為街燈咧唔係好多，咁然後行過嚟，咁跟住我行嗰陣時，我心諗唔係又係嗰啲嘢嘛咁樣，跟住我就繼續行啦，跟住突然間有耳仔喺右邊嘅耳仔，突然嗰陣好似風嚟喺度講啦，叔叔，又係咁嗌叔叔，又係佢啊！又係我後邊嗰個女仔啊，因為同一把聲嚟嘅。好凍，係好痛我，可唔可以帶我翻屋企啊？我嗰下聽到之後咧，跟住我又寒一寒啦。你敢唔敢擰住面啊？我仲未擰住面嘅，我唔敢擰住面啦已經其實。咁跟住咧，我就睇揸住蛋糕噶嘛。係啊，即係個蛋糕盒，佢扯，即係用力扯我蛋糕盒。咁我成個揸得好實啦。跟住我順勢，我望一望我蛋糕盒，咁啊其實冇嘢嘅，我望我蛋糕盒就乜都睇唔到。我再望翻前邊，先前嗰個細路仔咧係唔見咗啦，即係唔見咗，突然間已經唔見咗啦。
咁冇啦，咁我嗱緊我心啊其實我心喺度諗，你究竟係要我帶你翻我屋企啊，定係得翻你屋企咧？即係我心好亂啊嗰陣時咧。係啊。咁我跟住我直行啦，我唔理啊咁樣，即係加快腳步啦，咁啊衝翻屋企，咁啊開鐵閘上樓。咁我原本即係呢件事咧，就講俾我女朋友聽。係。咁其實我女朋友咧都成日都接觸呢啲嘢嘅，即係佢又唔係話有啲名額，不過佢可能佢係唔係純正中國人啦，佢真係半唐番咁樣，即係佢睇得多呢啲嘢咧，佢唔覺得乜嘢，不過自己就話佢成日都會突然間會自言自語啊咁樣，即係會解釋翻俾我聽。咁我同佢講完呢件事之後咧，佢第一時間做咗個動作，你行咗窗台望，叫你行咗窗台啊？佢直情行咗窗台望啊，第一時間。因為我同佢講，佢小完成講到最尾咧，我話佢問我帶我翻屋企得唔得咁樣？我又唔知咩意思，定係帶翻去佢屋企啊，幫佢忙啊，定係帶翻我屋企咧咁樣？唔係已經喺窗台啦，係嘛？吓？已經喺窗台啦？唔係，因為嗰一下我同我女朋友解釋完之後咧，講完呢件事之後咧，最後尾個 point 就係話，係咪究竟帶佢翻屋企咧？係啊。咁我女朋友就第一時間就望出窗台。跟住佢叫我睇啦，你快啲過嚟，快啲過嚟，我 Stephen 快啲過嚟。我聽望喺對面啊，有3個。我講係3個，我話3個細路嚟噶，3個都係。唔係一個大人，2個細路。咁我大人咧就其實件事咧就事後就翻到個大人嗰邊個咧就知道啦。嗱，嗰2個細路咧就應該好肯定咧就係遇害嗰個啦，係意外嗰個啦。因為點解咧？我同佢傾，我同翻我女朋友傾嘅時候咧，就話，因為我望佢身後邊嗰個時候咧，佢係發出咗好難聞嘅異味啊！嗰種味咧就係好似我哋做緊事平時咧，咪有啲化油池嘅。我打開化油池洗嘅時候，咪有好大陣嗰啲死水味嘅。類似嗰啲咁樣嘅。咁我哋又翻嗰段新聞啦，係有人買埋呢個沙井啊點。咁咧。咁嗰下真係好驚啊！我望到就係點解佢仲企咗喺度咧？喺個小路對面，即係我哋望出去就係小路啦。咁啊，企咗喺度。係咪望住你哋㗎？都睇唔到佢樣，睇唔到嘅。係只不過企喺度啫，企喺度。但係多咗個大人。咁嗰個大人着嘅衫咧，就好似啲南俄佬嗰啲咧，長袖長衫咁樣嘅。咁我就講下死啦！喂，咁樣唔掂喎，因為。其實因為之後翻嗰度咧，其實原來喺列夫呢段時間咧係不停係發生事噶啦，即係會有嗰間屋咧，因為隔離仲有人住噶嘛，有等3層嘅丁屋有人住緊噶嘛，就已經係不停係發出啲聲響啊，嚇啲細路仔啊啲咁樣。其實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即係我唔知有冇人去回應呢件事啦。咁喺我個經過裏邊咧，就覺得係我未遇過咯，因為係前後2個即係同一時間喺我面前出現。但大人係唔知邊個嘅，到而家都。大人後尾就知啦。係邊個㗎？就係因為我女朋友啱啱聽就係原來嗰個大人咧，佢係已經係唔係見過一次噶啦，係見過幾次啊？就係喺隔離屋，佢係即係過咗身嘅，係一個老人家嚟嘅。咁就即係其實可能佢翻嚟可能係想探下啲媳婦啊，嗰啲孫仔咁樣，所以就成日都翻嚟。咁我女朋友咧本身佢就信天主教嘅，咁我唔知佢教嘢咩啦，因為佢有少少半唐分，唔係少少噶啦，即係黑法黑噶啦。咁佢就話逢係見到啲嘢咧，你唔使大驚小怪嘅，你當路過就得噶啦。咁但係不過咧，嗰樣我細路仔咧，佢咁樣死咧，都要做翻啲嘢。係啊。咁我嗰下我做乜嘢啊？唔識噶喎咁樣。咁但係其實嗰晚咧個生日都覺得好開心，咪點解咧咁驚嚇啊？喂，但係個蛋糕敢唔敢食啊？仲個蛋糕敢唔敢食啊？我就個蛋糕唔敢食啊！係啦，唔食啦。一個搶過喎，係咯。佢嗰種感覺咧係佢向後推咁樣嘅。係。咁我隻手就捉住咧，因為嗰個 box 咧係嗰啲蛋糕盒嚟噶嘛，我更加要捉得緊啲啦。其實應該俾佢，我覺得。點俾啊？我行嗰條路，
我就嚟翻到屋企個自然反應，我係嘅，即係俾女朋友噶嘛，應該啊咁樣嘅。唔係嗰個自然咧係仲俾女朋友食，唔係即係本來應該俾女朋友。係諗唔到咁多嘢啦，係啱嘅，仲未完嘅。哦，未完㗎。咁我就嗰下我死啦！我聽日又翻嘢，因為我 shift 咧，我本來係即刻調噶嘛。我點咧？咁我詐病啊，打翻公司，我詐病啊，即係我心緒不寧，我平日係打唔到情緒瞓覺，即係要精神噶嘛。咁我女朋友就同我講話，得啦，聽晚我同你去做啲嘢啦，咁樣。我做咩啊？我唔識啲咩仙子嗰啲咁樣噶。咁佢點咧？佢係到黃昏6、7點咁樣。佢攞咗2支白蠟燭落去，好粗嘅白蠟燭。即係嗰啲類似天主教就唔知啊。平時我哋擺到點嘅。佢攞咗2支落去，咁就去嗰個爐口，因為其實嗰個案發現場咧係要有條小路行入去咧先到嘅。咁咧就喺翻嗰個位，即係我哋見到嗰幾個靈體企度嗰個位，就點咗，即係點咗擺度啦咁樣，點咗就好奇怪咧。佢係平時你怎點，我深信你點你都會點一陣，你會熄啩，有風有聲。係啊。咁我哋企咗睇一陣，佢冇熄，同埋咧嗰啲火咧，啲火光咧係透紅嘅。即係有啲嘢閃出嚟，不過呢啲唔知啦，心理作用啦嚇。咁 OK 啦，咁其實求個安心嘅啫。係啊。咁啊翻去啦。咁之後後尾過咗幾日咧，跟住有打齋啊、超度啊，即係嗰啲村同啲村長嘅點樣咧，夾錢打齋超度。咁後尾，因為嗰陣時我未知道嗰個婆婆嘅事嘅。咁後尾嗰個女朋友先話翻俾佢聽，我個婆係咁樣。喂，其實多唔多人見到咧？除咗你見到之外，我女朋友就同我講就話，其實嗰陣時都鬧，原來係鬧咗好多單嘢，係人心惶惶噶啦。即係話都有人見到下佢哋出現噶啦，都已經應該有啊，因為其實嗰陣時係搞到咧係好多人搬㗎。係好多人搬㗎，即係我唔知有冇人聽到會有人喺嗰頭住。而家咧，而家係點樣㗎？因為我哋都搬咗係嘛。咁嗰條村仲有冇人住啊？都應該仲有啲㗎，都有㗎。因為佢嗰條村係好得意㗎，佢係唔同普通圍村㗎。佢係好多爛地嘅。好似係發展中又未發展，又有舊有新。有稀疏嘅，咁其實我喺度住咗幾年，咁跟住我跟住又發生咁多嘢咧，跟住其實唔止一單噶啦，又唔知有抄襲嚟咁樣啦，搞到好似好唔太平咁，跟住我都頂唔順啦，搬啦。明白。咁同埋我就同我講下，即係咁啊遇到呢啲靈體嘅嘢咧，就我哋喺度住就唔喺度講啦。咁變咗而家搞咗咁耐，咁啱啱我聽翻你咁回事，我都先諗不如打嚟傾下啦，講翻你嘅經驗啦。咁其實過往咁多經歷咧，呢一次係最真。我諗到都係嘅。同時間你俾我見兩個，仲要聽到啲咁嘅嘢，即係見我都見過，但係我同時間見之餘咧，仲要聽埋、聞埋嗰種味道。我嗰種味道係我幾秒鐘就晒㗎，真係好難聞嘅。幾樣教係你想象唔到嗰種味道咧，係我而家仲呢個在目，即係好似係仲臭啊臭咗。歷在目啦，總之就係啊。OK， 好，多謝你嘅電話先。好啊，下次有其他嘅經歷啦，就打嚟傾喎。遲啲再分享啦。好啊，多謝你啊。多啦。OK， 好啦。唔該晒 Steven。好，拜拜。哇，都堅喎呢個啊。哇，又聞到，又聽到，又睇埋㗎。咁啊，真係幾種感覺㗎。有冇做過啲村屋嘅？睇過下咯，就都有啊，屬唔屬於村屋咧？都屬於啊。有冇呢啲嘢啊？好彩咯，好彩冇咯，即係如果聞埋，真係認真驚啊！係啊，即係人哋所講嘅多重感覺啊，六重感覺，佢有咗3重。聽我已經好驚。嗱，時間唔係好多啦，阿君。哇，好快！講多個經歷嚟聽下先啊。好啊，講多個啊。80年代啦，好啊。以前未入行做地產，我就賣化妝品嘅。咁啊，佐敦道嗰間屈臣氏啦。而家都仲有啊，係嘛？係嘛？佐敦即係嘉利大隔離啦。金豐而家都有，係咪仲有咧？嚇，應該有。好似係，我好少出九龍，我唔知。嗰間屈臣氏咧，開名唔怕咯，我呢度。網就 OK 啲嘅。OK， 咁我哋員工要去洗手間咧，即係其實佢有供應一個洗手間嘅，同埋有個 staff room 之類啦。咁我就唔係 fix 喺嗰度返嘅，咁我就啲就 promote 2個禮拜嘅啫。咁
我記得嗰度員工休息室就要落咗地下嗰層地牢，我知就要開一道好似即係人哋船艙嗰啲門，咪好得意嘅，要有個大手掣咁樣，跟住開咗佢要攬過，咁啊閂門啦，就要經過啲其實係機樓嚟嘅嗰度，即係佢好慳位啦。嗰度唔係機鋪咩？好似我講緊屈臣氏去員工休息室要經過一個幾座大廈嘅後巷，即係係啦，有啲冷氣機嘅機，即係嗰個機房即係機房啦，係啦，即係地方。咁咧直去就係員工休息室，轉左咧轉右咧就係一格嘅洗手間，男仔女仔都係嗰個噶啦。咁但係一間鋪頭好少男仔嘅啫，但係女仔多。咁我哋日頭咧都會去嘅，即係要有時快啊咁樣啦。但係如果黃昏咧打後咧，通常啲洗手間都係出去噶啦，即係寧願去啲餐廳啊呢咁。咁嗰日咧我就心急想做嘢，咁我就都唔係好夜啫，8點零鐘我收10點，咁啊去啦。咁咧就一格嘅啫嗰個洗手間，咁啊要攬咗入去啦，洗手啦，去洗手間嗰度另外一個門嘅，咁總言之就只係容納得一個人嘅啫。咁又係有道門嘅喎，嗰個洗手間嘅裏邊，即係喺個水箱後邊有個鎖嘅。咁咧就有幾個金錢之類咁黐喺度嘅，又係封死咗嘅。咁啊都係唔搞嘅啦，唔會理佢啦。咁我去完洗手間咧，行翻出嚟洗手，咁冇人入嘅啦，一定冇嘅啦。咁我聽到裏邊又有水聲，沖廁所係啦，即係嗰個水掣咁上啊落啊咁樣啦。咁我又八卦咯，又裝下啦。我見到隻好似啲工人着嗰啲泥頭鞋咧，係有綁帶嘅，又喺嗰個廁所裏邊咯。咁係歷歷在目噶，而家諗翻都驚。咁我梗係走啦，梗係又係咁我記得係要攬過一個好高嘅門檻先正衝翻上去，咁樣咯。咁第二日我已經唔再翻嗰度啦。咁我就同我嘅公司講，我話我以後都唔會翻佐敦屈臣氏嘅，就咁樣咯，係綁帶嘅嗰隻鞋。但係呢度咧，我唔知其他人有冇聽過啦，我就還記起，所以我頭先問係咪就係話有機鋪嘅？我記得嗰度好似落 basement 咧，係都好似遠啲喎，距離應該係嘛？隔離嘅啫喎，係咪啊？嗰間鋪頭好大嘅，可能係共用埋嗰度會。因為你講緊嗰度係近以前舊法樂戲院嗰個位嚟噶啦。如果機鋪嗰度就嚇，法樂戲院係第二條街咯。係咯，下一個街口噶啦，下一個街口噶啦。佢嗰個洗手間淨係屈臣氏用噶咋。因為要落下邊地牢嗰層都係鋪面嚟㗎。都係鋪面嚟㗎。要開咗道門入咗去咧，經過機樓先正到我哋個員工休息室同埋洗手間㗎。就唔會係同人哋共用洗手間，唔係，一定係我哋嗰度嘅啫。咁但係嗰個幾有銅錢，我就知到而家都唔知點解。銅錢其實係啲風水嘢啫，辟邪嘢啫。唔知啦，係嘛？咁樣咯。嗰個可能係男人嚟嘅喎，係嘛？隱形鞋一定係，係咯，應該係。起碼有9號 size 鞋，就係。係啦，綁帶嘅。嗱，仲有少時間啦。仲有啊？仲有少少啦。係啦，咁你講開呢啲咁樣嘅商鋪地方啦，咁其實你曾經打嚟講過關於3月啦。係啊，3月我係想諗住會唔會係因為廣電數唔再日日搞啫嘛？嗰個回應嚟嘅啫。回應啊嘛，講多少少，因為你喺嗰度做過係咪？係啦，又係麻花品嗰陣時，80年代。80年代即係最多傳說嘅時候。我好多嘢聽噶，嗰度都。係啦，因為你單係講過啊嘛。係啊。又好似逢星期幾就叫大家12點前要撇噶啦。因為我哋要做法事啊，咁樣。就冇咁講，咁我又係講埋啦，好嘛？講埋。我又係做 promoter 啦，咁亦都要2個禮拜時間到，就一定會橫跨星期3嘅。咁咧有晚我收嘢，咁fix 有個阿姐啦，咁我就同佢2個收嘢。星期2嚟嘅，咁佢就話喂，你鎖好啲櫃未啊？佢問我鎖好啲櫃未？我覺得好奇怪。我哋平時冚布唔使鎖噶嘛，我冚布咪得咯，唔使鎖嘅。聽日星期3啊，你鎖啦咁講。咁我點解啊？後日先話你知啦，咁 OK 啦，咁照鎖啦。咁跟住禮拜4翻去就我答翻你琴日嘅問題啦。琴日呢度咧就應該亂七八糟噶啦，咁我哋就費事俾嗰啲嘢開 party 搞到我哋啲嘢，我哋就鎖咗佢啦。因為捨易取難啊，話嗰啲嘢都咁樣咯。但係逢星期3會做，逢星期3就公休，佢哋又叫做公休嘅意思即係大家早走。全部人唔使翻工。即係成間鋪頭休息，放假一天。係啊，但係就有10幾個翻嚟做善後嘅，就唔公開咯。咁其實做咩咧？就係有啲嗰啲師傅落嚟會即係會做一啲儀式。咁但係咧就嗰10幾個人翻工咧，嗰啲
都係3月嘅 staff 啦，係啊，就會清理現場咯，同埋可能啲衣架周圍飛啊，啲衫褲鞋襪啊，可能亂咗。其實係咪盤點嘅咧？一個星期嗱係啦，係咯，話就話盤點咯，即係你哋可以諗係盤點啊，但係冇理由個月有4日盤點。太多唔會嘅，係公休嚟嘅，公休照計唔會咁多嘅盤點就係啦，就好似話以前冇公休㗎，係即係唔會咁大間百貨公司都唔平租啦，點會一日休息啊？仲要一個月休息。但係有冇深究過究竟係咩情況？我哋逢星期三打齋咯，係啊，啲3月嘅 staff 講翻出嚟，我哋冇機會見㗎，因為我哋 consignment。咩原因佢打齋咧？有冇探聽啊？玩得犀利得滯咯，係啊，啲靈界朋友啊嘛，係啊，你都以前聽過啊？聽過，同埋咪話最近嗰個地盤咧，咪嗰個吊臂啦，都係有人話見到嘛，都係仲係咩？係啊，仲見到有嘢係啦，冇錯，因為佢哋喺嗰個位嘛，咁如果要喐啦，咁佢咪出嚟咯。咁嗰個位以前究竟係咩地方嚟？我有問過街哥，其實又唔係話一啲乜嘢二次大戰嗰啲地方，又唔係。佢又追查到啊？我問過佢，佢話就唔係嗰個位，即係唔至於咁多，可能有啲咩亂葬崗啊，又唔係嗰啲嚟嘅，即係可能係因為或者地庫，或者係因為百貨公司。佢哋中意嚟玩，唔知你有冇印象記得嗰間百貨公司係冇公仔，落咗地庫冇公仔嘅咩？冇嘅，全部衣架㗎咋。因為咁而冇公仔，係冇公仔，因為啲公仔會喐，我聽到講到係好誇張。但係用晒衣架之後咧，尤其是童裝部，啲鞋啊、衫褲鞋襪一定亂七八糟。就係咁嘅，係啊，即係可能係咁樣咯，令到佢哋中意留低喺度玩。呢個原因唔知係咪因為佢就係一個處身一個地庫咧？因為佢地面仲要落多2層，係幾層添。係啊，我哋化妝嗰層地下2層。係啊，哦。OK， 好嗱，咁啊，今晚如果有一啲資料上面大家想即係希望補充到嘅，咁不妨啦喺我哋嘅留言度，或者可以繼續將啲故事 email 俾我，就係 Edmond 啦 edmondpoon0202@yahoo.com.hk。好啦，今晚唔該晒 Andy 先啦，唔該晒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嗱，記住 email 俾我咯。你嗰啲相啊，好咁阿君，多謝你現身出現啦。唔好客氣。係啦，咁啊，即係圓咗大家對你呢個古仔嘅一個期盼啊，吓，叫做完成咗啦。完成咗啦。喂，第2次有機會再上嚟傾偈，有經歷再打上嚟。好，唔該晒君。好，好，聽晚再見，拜拜。拜拜。